今日就係俾你帶住呢一個咧，係俾你都係抗輻射嘅一個作用㗎。究竟嗱，先講條手帶先，手帶先，裏邊究竟有啲乜嘢喺度？首先呢一個金屬位咧，佢係叫咩？我哋廣東話應該係叫鈦鋼啊。佢呢個咧，佢唔係純100%嘅鈦，呢個係鈦加鋼。然之後中間呢三粒嘢，係係啦，中間呢三粒嘢係乜嘢咧？其實就係由電氣石同埋鍺石所產生嘅負離子，就係負離子就係幫我哋供血氧同埋抗輻射嘅一種物質嚟嘅。咁仲有嘅就係你大家可以睇到呢個白色嘅點點係咪？佢哋唔係表面上啊，佢係直入式嘅食物稀量子。直入式嘅食物稀量子佢就可以點樣啊？產生遠紅外線。仲有最尾咧，佢就係有磁性嘅。呢一個係乜嘢啊？所謂嘅磁療石。咁呢一個帶住之後咧，佢係有遠紅外線啦，有負離子，有食物稀，再加埋磁療石，呢四樣嘢一齊咧，佢就可以增加你嘅血液循環，增加你嘅嗰個血液嘅所謂嘅活躍度，同埋佢可以新嘅細胞。咁新嘅細胞就會俾你點啊？新陳代謝加速之後，你就可以有再生新嘅嗰個所謂嘅膠原蛋白，就可以幫你減輕你彈弓手嘅問題嘅跡象發生啦。咁點樣證實係咪真係負離子有咁嘅嘢咧？咁等我一下啊！我準備做一個測試俾大家睇，俾大家知道何為負離子。依家咧我就將我身體嘅嗰啲所謂嘅能量全部除翻低先，包括我呢個手錶啦。呢一個就係所謂嘅負離子測試機啦。咁呢個負離子測試機係測試乜嘢咧？可以測試到環境或者係物體上邊有嘅負離子指數含量又有幾高。咁其實咧，環境中嘅負離子、空氣中嘅負離子，我哋每一日都係吸收。咁吸收有得幾多咧？係最多1/3啫。即係你想象下，如果係環境中有200、300嘅話，你最盡係吸收到 maximum 100嘅，超過係冇可能嘅。咁我呢度環境有幾多啊？3/1，我呢算係唔錯啊。點解會咁高咧？係算唔錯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好多能量喺入邊啊嘛。咁我哋環境中，我哋你成間呢個位置都咁多個能量帶，固然佢嘅嗰個含氧量會高少少。嗱，呢條帶咧，我都戴咗好長時間㗎啦。係好長時間。咁我都唔記得咗啦。我由第一場到而家有幾耐啊？超過1年啦，係咪？有超過1年。有超過1年。咁啊嗱，大家睇下佢有冇我哋睇下我哋嘅流失到幾有冇流失到幾多，或者係仲係保留緊幾多？咁呢一個時間咧，我就測試嘅時間，大家可以睇到我唔係100%係貼附住嘅，佢係有罅隙位嘅嚇。咁我哋就咁一個，即係佢經過空氣傳遞，係啦，出嚟有幾多？啱。哇！呢個2000幾，係2017。 2017。咁我依家隔住我嘅手指啊，大家睇清楚啊，即係模擬咧，你戴喺手度，係啦，隔咗你嚿骨頭，係啦，落到部機有幾多？我哋睇一睇佢可以去到幾多？咁呢一個產品式嘅負離子，人體吸收可以去到幾多咧？係可以去到40到60%嘅。點樣證明佢可以去到40到60%？大家睇一睇。仲有1071，係即刻供應到我嘅身體，係由30直接飆高到107，等於2017嘅差唔多40幾、50幾巴仙啦。呢一嚿嘢係乜嘢嚟嘅咧？就係輻射測試儀。OK， 有冇見到啊？去到幾多？300幾、400幾。OK， 呢啲係算低㗎啦。其實因為點解 iPad 依家嘅現有嘅嗰個科技咧，呢啲電子產品嘅個輻射咧都唔會係好高嘅，就咁樣 hold 住啫。係啦，嗱，你開住啊，唔緊要。你唔開嘅話，你睇佢好低。俾大家睇開咗。開咗㗎。OK， 可以去到600幾、500幾，放個手入邊。我放個手喺後邊係冇用嘅，阻止唔到任何嘢。但係大家睇清楚啦，900幾、1000幾。OK， 我哋一放喺後邊，佢哋有冇見到 ？OK， 再上嚟啲，我哋大家可能睇得清晰啲。OK， 呢一個時間我哋去到800幾、900，當我哋放一放喺後邊，佢係直接歸零嘅。嗱，我哋睇一睇貪姑咧，帶住呢個能量帶咁長時間之後咧，佢嘅血管到底有沒有任何變化？我唔知大家仲有冇印象咧？以前我哋貪姑測試呢一個血液測試嘅時間咧，係完全看唔到嘅。係睇到嘅，好辛苦揾佢嘅嗰個所謂嘅血液循環嘅幽靈血管好多啦。咁依家大家可唔可以見到，其實貪姑嘅嗰個血管咧係真係靚咗好多好多。點樣為之佢加速血液循環？嗱，大家睇住啦，碌大隻眼睇住啦，放喺我哋貪姑嘅手上啫。你大家再睇翻呢一度啊，3秒鐘唔到嘅時間，佢就嘭嘭聲咁樣流出嚟啦。點解會咁樣？就係因為佢嘅血液循環加速。
縮咗啦。因為咧呢啲血管咧就係所謂嘅健康血管啦。係 OK， 就係證明我哋嘅身體入邊嗰啲毒素啦、嗰啲酸性咧，都已經係幫你降低咗啦。你要記住一樣嘢，你除咗嘅時間，佢係真係冇咗個 power 輔助你個氣血行嘅。大家要明白呢一點啊。咁所以咧，建議大家有用產品嘅話咧，盡量咧可以戴耐啲就戴耐啲咯，明唔明白？我哋測試呢一個有幾重6.1K ，OK， 都係差唔多6.2K， 6K 啦。我哋當佢6.15K 就係6.1K。嗱，6.1K， 我想問下 Sandy， 平時咧你用慣係邊隻手㗎？右手用慣嘅，左手冇咩力水嘅。係。靚啦，咁用左手。我最中意做呢啲俾人嬲嘅嘢啦。可以啦，你拉上嚟先，證實俾大家知，你完全冇帶任何能量嘅嘢喺身上。OK， 右手都係啊。OK， 你捉住咁樣，我數到3，你可以上到幾高你就盡上。最緊要記得唔好受傷，唔係我陪唔你一個。嚟，捉住佢，1、2、3。OK， 都好辛苦啦。OK， 好，慢慢放低。平時有食飯㗎嘛 ，Sandy。OK， 好，係。如果你哋嘅手好似 Sandy 咁樣細呢隻咧，你可以點樣戴啊？除咗我哋平時一般嘅正常咁樣戴法，呢啲係傳統戴法啦。咁對佢哋，我哋肥嘅人咧冇嘢嘅。OK， 咁佢呢啲瘦嘅手咧就可以好易會有棘住呢個，係啦。咁呢個時間我哋可以點啊？嚟再轉翻嚟，我哋可以咁樣嚟戴啊。OK， 穿翻入去，就係向內戴。係啦，向內戴，然之後拉到入邊，推翻過去，拱過去就得㗎啦。OK， 係好啦。嗱，只要接觸到皮膚就 OK 㗎啦。有啲人戴咗之後咧冇任何感覺。某啲人戴咗咧，會點解會有麻痹感？點解會有觸電感？可能會有軟流喺你嘅手掌嗰度，個個都唔同嘅。咁我想問下 ，OK，Sandy， 你而家有冇任何不良反應啊？冇啊，係咪？係平衡嘅。OK， 點解會咁樣咧？其實大家呢啲，如果你有嗰啲所謂嘅身體唔舒適嘅反應，就係因為佢喺度做緊一樣嘢，身體會有嗰個保護機制嘅。呢個就係所謂嘅應激反應。好啦，呢個時間我哋再捉住一樣嘅方法。我數到3，你上得幾高就幾高啊！嚟1、2、3，睇你嚟啦！啊！有冇睇到？嗱，其實咧有冇發覺到一樣嘢啊？大家睇到最明顯一樣嘢咧，我係打人啊！點解啊 ，Sandy？係啊，我係打人啊！有冇見到？我哋測試下你哋嘅力度，講邊個掂先？出嚟啦，手要出嚟啦！我會出力撳。睇你吸唔吸到，係頭先好型啊！頭先好型啊！嚟啊！好似玩過呢個遊戲啊！嚟啊！1、2、3，你正面打就玩咧，你都好型喎！做好準備，我再嚟多一次啦喎！嚟1、2、3，係啦，如此可見，佢係完全冇力嘅。試一試一樣嘅位置，OK。好驚啊！而家我手下敗將，濕位。OK 啊 ，ready 啊，爭氣啊，出嚟啊，出嚟啊，ready 1、2、3。我哋真有冇用力㗎？Sandy過嚟，你跑過嚟。梗係唔係我啦，我嘅話死得啊！佢妹，我重到30幾 K 啊，唔好玩啦佢。OK，你企上嚟。嚇！啊，係啊。好驚喎！你驚？我企出嚟。冇嘢嘅。驚佢即死我先，有我喺度。威嘅。一隻腳放上嚟，嚟唔好咁緊先，放上嚟先。定啲嚟，定啲嚟，然之後慢慢企上嚟，嚟1、2，跪後邊。只要信3。只要信，你機，好落嚟啦，落嚟啦！喂，頒咗獎啦！唔好意思，現場有2位傻咗嘅。再講一次啊，你唔係變咗超人啊，你係俾翻你應有嘅力啊、肌肉嘅放鬆你咧，令到你係會好力咗，咁解。明唔明白 ？OK， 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呢一樣嘢嚇，同埋我好建議大家咧有買到嘅，唔好懶，多啲去戴佢。咁你諗下一樣嘢，如果你多啲戴嘅話咧，你嗰個位置嗰個範圍咧，長期 keep 住係嗰個血液循環得好啊，肌肉又放鬆啊，咁你個身體前其他嘢咧都可以得到改善嘅。大家記住啦，唔好買咗咧就係，哎呀我今日襯衫唔啱啊，咁我又冇戴，哎呀今日我唔中意咩啊，又冇戴，唔好。OK， 你襯衫都好啦，你係咁戴㗎嘛。擺多幾個色咯，係咯，你擺喺入邊睇唔到噶嘛。你最重要係乜嘢？無時無刻都咁樣係幫住你做一個護理。記得呢個係着戴式嘅、穿戴式嘅
護理能量，係無時無刻你着住佢貼到你嘅皮膚嘅時間，係無時無刻都俾到你血液循環，無時無刻都俾到你一個所謂嘅負離子，無時無刻都幫到你加速血液，仲有無時無刻都幫你消炎。所以點解戴住佢就可以感受到咁嘅能量之餘，你會更加克服到頭先好多嘅病人打出嚟就係、我個膊頭唔酸咗啊，我個頸唔痛咗啊，我個頭唔暈咗啊，我個手唔會唔舒服咯，就係因為咁嘅原因。因為當你嘅血液循環加速咗，大家要記得一樣嘢，你嘅新陳代謝會快咗，咁你嘅自我修復能力會增加之後咧，就會慢性改善你所有嘅病痛能夠出現啦。